我今日想同大家講呢個新嘅功能叫電子郵件群發。咁早前我哋 set up 咗有個新功能叫 Waba 嘅群發啦，咁就透過 WhatsApp send 啲宣傳信息啊，俾一啲個固定嘅客群。咁Waba WhatsApp 當然好啦，因為比較集中，亦都啲人肯睇嘅。咁但係個唔好處就係可能要收費啦，同埋始終有好多限制。咁所以我哋就另外有個新嘅渠道做埋就係電子郵件，即係話你可以透過我哋系統直接寫一個 email 或者我哋嘅 AI 幫你生成嘅 email 去 send 俾一啲你嘅固定嘅客群。OK，咁第二個先決條件係首先你有自己嘅 domain，因為 send 得呢啲電子郵件咧一定係用一個你嘅 domain 去 send 俾客人。第一就令到客人見到認得你嘅 domain 啦。第二咁因為啲電子郵件咧都要透過一個好 reputation 嘅domain send 出去咧，咁先至高機會去觸發到多啲人。咁所以你要慢慢養好你個 domain 啦。所以如果你本身係用我哋嘅年費客戶咧，通常都會送咗個 .store 嘅 domain 俾你，又或者你自己喺出邊買咗個 domain 咧都冇問題嘅。咁總之你入翻一個你 own 嘅 domain 喺度啦，咁系統咧就會 generate 咗3個我哋叫 DNS record。咁有兩種人啦，一種就我唔識過之前都係揾我哋 CS 幫你綁呢個 domain 去我哋嘅網店度，咁唔緊要嘅，咁你就將呢一堆嘢咧 copy 咗佢，然後俾翻我哋 CS，咁CS 咧就會幫你去 set 嘅啦。咁假設你自己係識嘅，你自己 host 同埋管理你嘅 DNS 咧，咁你就可以直接將呢3個CLAM 嘅 value 咧去 set 去你嘅 DNS 嗰度。咁只要 set 完之後撳 continue 咧，咁我哋嘅後台 check 到呢啲 record 全部都 set 好咗咧，咁就可以綁定咗噶啦。咁之後就進入第二部分就係管理你嘅電子郵件群發啦。咁所謂管理咧，咁第一部分就係管理個客群。咁你咁樣管理客群名單咧，咁呢個咧就同我哋之前 Waba 功能係一樣嘅，即係話你可以透過 AI 去幫你去透過啲條件咧揾喺你嘅客群裏邊咧邊啲人符合呢個條件。咁今日我哋就唔多講啦，因為詳細你可以去翻嗰個 Waba 嘅 video 去睇翻啦。咁假設我已經生成咗個客群，就叫 Eric Testing Audience 嗰度有10幾人喺度啦。咁我之前咧就只能夠做一個叫 WhatsApp 群發信息嘅功能，咁而家多埋啦，多咗可以做個電子郵件群發。咁假設我呢度咧我就去做一個set 個 campaign 名啦，咁我哋叫 test campaign 5啦。咁我就針對呢個客群裏邊有12個人嘅，咁呢度咧我就可以自己打個 email 個龍啦，甚至乎亦都可以揾 AI 幫我去好快 generate 個內容出嚟。咁我哋有3個 campaign 嘅，第一個咧就話你想推介啲產品啦，第二個就你 set up 咗啲 campaign，你可以推介個 campaign 啦，第三你有啲 coupon code generate 出嚟，你可以透過 email 派呢啲 coupon code 俾個客人嘅。咁今次我哋試下插入產品啦，咁今次我想推介嘅係呢一個機械人，咁就揀咗佢啦。咁系統咧就會自動揾咗呢個產品嘅相啦、產品嘅名啦、價錢啦、立即購買粒掣咧，全部搞掂晒啦。咁當然你自己想嘅，你可以再喺 editor 度自己再加減啊、修改呢個 email 嘅內容啦。咁假設個 email 都 OK 啦，咁你就加翻呢個 email 嘅我哋叫個主題啦。咁你就可以插入啲動態內容啦，然之後自己寫個主題啦，例如就向你推介呢個產品啦。咁我就 copy 翻呢個產品名，咁就咁樣啦。咁之後咧，你就可以 save 低佢啦，或者你可以預覽啦。咁預覽咗你見到desktop 就大概咁嘅樣，mobile 就咁嘅樣，覺得 OK 嘅話咧，你就可以撳立即發送。咁我哋嘅系統咧就真係會透過電子郵件咧，將頭先個電郵咧就 send 晒俾嗰個 audience 裏邊嘅呢一紮人嘅啦。咁我俾大家睇下因為我都係其中一個 audience 裏邊嘅人啦。咁所以我俾你睇下我收到個電子郵件係點樣啦。咁我撳入去咧，你就會見到呢個啦，頭先嗰個機械人啦，嗰個 title 啦，甚至乎呢度有粒掣喺度嘅。咁如果撳呢粒掣咧，就會帶到我直接去到嗰個產品詳細頁面嗰度啦。OK，咁去翻呢度後台啦，咁我做咗個 reload咧，你就可以睇翻成個呢個 email campaign 嘅 performance，包括原來你成功 send 咗俾9個人，有3個人咧係收唔到嘅，等等，你都可以喺度睇翻個 performance 啦。咁甚至乎有幾多人 click 過啊，最後有冇人真係埋單啦，埋單係幾多錢咧，你都可以喺度 check 到。咁所以而家我哋就喺 WhatsApp 以外，亦都多埋呢個電子郵件嘅方法咧，去幫你做宣傳推廣㗎啦。